好多朋友仔咧唔懂得去區分梅頭雪花究竟係邊一嚿，而每一個價錢教識大家區分。嗱，我哋真正靚嘅梅頭雪花咧，就喺前甲前邊呢個部位嚟嚇。呢嚿梅頭雪花咧，我哋分之為第一兜、第二兜、第三兜嚟嚇。嗱，姨妹起出嚟俾大家睇下先嚇。下邊呢嚿肥好爽脆喎。如果我哋連住佢個肥嘅咧，剁碎整肉餅啊、包餃子好正嚟嘅嚇。但如果我哋用嚟煎豬扒啊、做叉燒啊，我哋要起咗呢塊肥嘅啦。但而且我哋起出嚟之後咧，呢嚿先係真正嘅梅頭雪花。嗱，平時姨妹做臘肉嘅天花板都係選擇呢一嚿嚟㗎。我哋點會分之為第一、二、三兜？大家睇過嚟嚇。嗱，呢個部位咧就係第一兜，呢度第二兜，呢邊咧就第三兜啦。平時咧好多朋友仔咧用煎豬扒咧會選擇呢一塊隻肉用嚟煎豬扒。嗱，呢塊隻肉煎豬扒係冇咁好食，我哋會挑選呢嚿梅頭雪花用嚟煎豬扒，煎出嚟個豬扒好正嚟嘅，而且咧我哋可以用嚟做叉燒嚟嘅。嗱，所以平時你哋唔懂得梅頭雪花點樣朋友仔咧，你要睇過嚟啦。嗱，梅頭雪花咧，因為佢有啲肥筋㗎，好似呢啲雪花牛肉咁樣嚟嘅。嗱，我哋呢種梅頭雪花嗱，食出雪花牛嘅品質出嚟㗎。平時唔懂得去區分梅頭雪花朋友仔咧，你記得要點讚收藏而每呢個視頻啦。